位聽眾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嚟收聽 2CR 澳洲中文廣播電台。你而家收聽緊嘅節目係《漫步人生路》第二季，我係今日嘅節目主持人 Sally， 同大家好久見面嘅仲有嘅拍檔阿 Sam 你好。各位聽眾好，咁啊今日咧我哋又請咗一位好朋友周傑輝律師上嚟，歡迎你啊周律師。各位聽眾好，你哋好。係咁啊，阿周律師咧就係一個好虔誠嘅教徒，咁就亦都好風趣幽默嘅。我諗呢一輯都應該好多妙語如珠嘅嘢啦嚇。好啦，咁啊阿周律師你就出咗一本叫《律師手記》嘅，咁就點解會有咁嘅構思會出本書咧？嗰個嘅基督教圖書館呢個出版商咧就接觸我就拒絕咗。咁因為我從來冇諗到即係要寫書或者係有咩可以寫係嘛。咁但係問題我自己嘅生命當中個心裏面咧就有兩個嘅感動咗。一個咧因為我自己係信徒咧，咁咧我就係寫呢位我所認識嘅神嚇，佢嘅信實、佢嘅公義、佢嘅慈愛，即係我人生漫步當中我點樣經歷到呢樣嘢。咁咧第二方面咧就係嗰個嘅係即係嘅經驗咧係互相交流嘅。咁我聽下你，你聽下我，因為大家唔同嘅角度、唔同嘅背景、唔同嘅遭遇，咁喺裏面攞啲嘅智慧，我覺得原來呢個經歷咧會係互相嘅祝福，所以我諗下，咦呢兩點都係好好喎，咁我就應承咗呢一個嘅出版商先處理嘅。但開始嘅時候我係唔諗到同埋拒絕咗嘅。但呢本書我諗就喺好多教會咧都有㗎啦。如果各位教徒或者係有去圖書館可能會睇到啦，就係《律師手記》就係周傑輝律師嘅大作啦。咁我都睇過啦，全部睇過晒一次，即係可讀性好高。仲有咧，我發覺有好特色就係你啲文章中間咧有時會加插啲打油詩嘅。咁點解你有咁嘅構思要寫打油詩咧？其實咧喺2019年嗰陣時候咧 ，Covid 咧係咪咁啊？無可否認咧，好多嘅動作咧都緩慢晒，好多嘅行動、社區嘅活動啊等等。咁開始就開始就寫起油詩出嚟啦，寫晒可能寫到上癮喎。原來又幾輕鬆喎，有時唔一定好嚴謹嗰隻。咁主要係帶出即係嗰個信息出嚟，不過係用現代嘅即係生活方式去表現。咁有時我中文再加啲英文咁有時斯斯文文又加啲稍為雜語嘅喺裏面，我覺得咁輕鬆好多，但係個信息係帶咗出嚟嘅，所以我就慢慢就寫咗上癮啦。其實打油詩咧就玩下啫，即係嗰啲平仄對偶嗰啲都唔使理㗎啦，總之係順口就算㗎啦，係咪？所以我今次咧都送咗一首打油詩俾阿周律師，真係班門弄斧。咁我就用咗咧傑輝信主呢4個字做頭一個字嘅，咁就係咧傑出人士周律師，輝煌成就眾皆知。信念源自基督教，主持正義不偏私，希望你收貨。我可能有成1個星期瞓唔着㗎啦。唔係啊，都係為你度身訂做呢個打油詩。多謝你，多謝。阿 Sally 你係咪教徒啊？我本身唔係嘅，但係我有好多年嘅呢個喺教會學校生活嘅同埋學習嘅經歷喺度，所以都好熟悉。咁其實咧，即係教徒嚟講咧，我諗即係。我本身就冇宗教信仰嘅，但係我就好尊重人哋有宗教信仰，尤其是一講基督教咧，我諗係即係好融入社會嘅，即係好多新移民咧都係受惠於你哋嗰啲教友，即係當係兄弟姊妹咁。譬如新移民嚟到乜都唔識咧，你哋會照顧佢啊，俾啲新嘅知識俾佢啊，幫佢即係引導佢哋點樣融入社會咁，所以我覺得係好嘅啊。好啦，咁講翻周律師，你細個嘅時候咧，你話俾我聽呢本書話俾我聽，你就一家7口，就喺呢個德輔道西，冇錯，同唐樓出世，咁咧就爸爸咧係經營嗰啲服裝工場嘅，咁當時你咁多即係咁多個口食飯咧，一家7口。咁生活係咪都相當困苦咧？咁其實喺當時40年代後咧，就45年之後咧就係和平咗啦嘛。咁45年啦，到5年啦，到60年啦，咁我哋都明白喺香港咧呢個叫艱辛嘅期間，咁好多家庭都有呢種嘅情形，即係因為戰亂之後嘅慢慢嘅平和佢啦。咁所以我哋都算生性嘅，因為都知道父母咧係工作辛苦係嘛，咁大家都叫做努力讀書咁亦都係報答親恩啦。咁另一方面嚟講咧，就係大家都喺呢種嘅環境嘅背景長大之下咧，咁都唔會覺得太過特別嘅。不過就覺得諗翻咧，其實50年代出世嘅人啊，40年代有一份嘅感情嘅，即係而家物質豐富咧，係咪科學進步啦，咁等等，
咁所以人與人之間嗰種嘅隔膜感係存在咗啊！但係當時候拍公仔紙啊、荷蘭水蓋啊等等啦，覺得都回味無窮嘅喎。絕對認同啊！即係而家啲細佬哥咧，一物質生活嚟講就好豐富啦，係啊，但係冇精神生活啊！即係以前我哋真係好似話齋係啊拍下公仔紙啊、跳下飛機，好開心啦。好開心嘅，雖然好窮，但係好精彩嘅生活。好精彩係啊！咁你喺邊間學校讀書㗎？嗱，我自己喺中學嘅時候咧，就我係由中文學中學，就係一間叫麗澤，係咪咁啊？原來同我同校啊，麗澤，我真係好少啊！咁咧，我姐姐就喺嗰度畢業，咁不過讀到係中二嘅時候咧，咁爸爸就叫我轉去即係一間英文書院，咁我3個哥哥咧都喺嗰度畢業嘅，咁我哋總共有一家5口啦，有5兄弟姊妹，咁係4個男仔1個女仔，咁就係我姐姐啦，咁所以我係最細嘅，咁我3個哥哥都係嗰間學校畢業，有時候咧有啲人問起我話汪明荃咧就同我哥哥同屆嘅，咁我就同張瑪麗同屆嘅，咁你揾到佢哋喺邊度畢業咧，就會知道我喺邊間學校讀書噶啦。唔係，我就係本身喺北角蘇浙讀書嘅。哦，蘇浙係啦，真係有緣分啊！因為我大女咧就亦都喺蘇浙，就北角嗰間。呢個世界真係細咗好多係啊，點解嗰陣時我刻意俾佢嗰度讀書嘅？因為點解咧？我想佢學好國語。係。所以而家佢嘅國語係啦啦聲。所以我已經一早鋪排好，證明係冇錯嘅。哇！真係緣分啊！喂，你有冇見過張瑪莉咧？嗰陣時？我其實係我隔離班嘅，咁我當然講笑咁講啦。嗱，佢後來就成為香港小姐，又亦都後來咧，亦都聽佢唔同嘅見證啦，一個孤兒啊。咁其實我哋知嘅，咁啊知道呢位同學咧，就一放學之後就翻個即係保良局即係孤兒院嘅，咁因為喺嗰度長大㗎。咁後來佢嘅見證我都好感動，係嘛？即係見到神點樣即係改變，即係我嘅同學。其實我哋冇乜接觸嘅，因為點解有成7班嘅同學咧？咁我哋係理科，咁佢係文科，咁咧就知道有呢位嘅同學存在，係咪？咁但係咧就冇乜我同啲男仔啦，打波嗰啲啦，踢足球啊、籃球嗰啲啦，即係一般嘅情形。咁但係知道係後來就去上咗主，亦都係到處傳道啦。咁亦都佢嘅見證講到佢即係對媽媽好憤恨啊！即係放棄佢啦。後來佢就真係有個寬容嘅心。咁當然呢個係佢嘅見證，但係我都受咗感動。我覺得原來係基督嘅愛真係可以即係化解呢啲嘅怨仇。所以當時我係知道有呢位同學，但係咧我又好似講笑咁講啦。咦，張瑪莉都選咗香港小姐，咁我太太咧一樣咁靚。係嗱，咁我就知道你細個時候咧，即係都有啲貪念嘅。係啊。你話呢本書講嘅又係啊。係啊。你就咧有陣時喺啲鄰居嘅門口度咧，撻人哋啲牛奶，擺喺門口你就順手牽羊。冇錯啦。去圖書館睇書咧，見到一本中意嘅書，你又拎翻屋企。係。咁點解嗰陣時你會咁咧？係咪即係人之初性本惡？其實呢種貪念嘅嘢咧，就有時真係個程度問題啫，係咪？有啲人上巴士唔俾錢，其實係一種貪念嚟嘅。咁你又要報稅，你少報啲啊，其實亦都係貪念嚟嘅。即係大有大貪，小有小貪。嗱，點解？即係我好相信係我哋基督教所講嘅罪性啦，即係唔使教嘅喎，冇一間學校，教你點樣偷嘢喎，有咩技術喎，點樣偷得好啲喎，我哋揾唔到呢啲學校嘅喎。但係問題咧，個罪性咧就呢種表現出嚟。當然我講係貪念啫，發脾氣啊，即係驕傲啊，即係嫉妒啊，呢一紮嘢其實都係一個鋪嚟嘅。咁我自己當時都係啦，啲便宜啊嘛。咁小息嘅時候咁入學校圖書館啦，圖書館咁嗰陣時係應該係大同中學，我讀過喺嗰度。咁然後啦，走小息完嘅時候，咁打鐘啦，梗係一啲同學一齊衝出去㗎啦。咁本書梗係放埋呢度，咁梗係聽唔到有咩聲音㗎嘛，係咪？咁樣攞書法。咁回想過嚟咧，就唔係一件即係值得炫耀嘅事，係一件唔好嘅嘢嚟嘅。不過無可否認呢個信仰咧真係即係幫助咗我。即係我覺得人咧就要學習，即係互相嘅即係真誠喺呢種嘅情況之下。咁咧就譬如屋企偷錢啦嗱，所以有時人我哋邊度有罪咧？不過一個好簡單嘅測試咧。如果將我哋所做嘅、所想嘅、所睇嘅嘢再嚟一次咧，其實我都唔好意思俾我太太睇，俾我細蚊仔睇，俾我7個孫睇。喂，張律師你做咗咩嘢啊？其實你唔使問我啦，問你自己咪得咯。你咁俾我睇，我都唔好意思睇啊！即係咁講法。咁所以有時我都話呢度我唔係講扯咗出去，即係無可否認咧，即係
原來咁樣嘅尺度嘅話咧，哇！咁即係個罪性已經喺裡面，不過表現程度唔同，係嘛？咁好似我自己又係好有幫助喎！咦，又有一年咧，我哋多數收現金、收支票啊、過戶啊，有一年我哋收到成26,000蚊現金，有時俾150蚊啊個客，有時俾2000蚊啊，咁成年梗係唔止26,000㗎啦，咁如果咪點樣支持間公司咧？係咪？咁但係問題咧，我哋成間公司都係基督徒，咁我哋咧就知道咧，26,000係一定要報嘅，一定要報嘅，實數實報。點解咧？26,000係澳洲稅重啊嘛，你26,000報嘅話就冇咗係1萬蚊㗎咯喎，係嘛？但係覺得唔係，點解咧？即係人哋點做，我尊重嚇，唔係非議，但我就話俾你聽。咁如果世界又好，家庭又好，個工作環境又好，如果一個係真誠嘅話咧，呢個世界靚好多嘅。不過從自己做起，同埋我係教導我細蚊仔，即係我哋細蚊仔都相當老實。咁我自己覺得我引以為榮。係啊，身教好緊要，身教好緊要，即係你點樣做咧，你嘅仔女會即係睇你做榜樣啊嘛。所以其實都啱嘅，知錯能改，善莫大焉。你就算喺書度講出你細個時候嗰種劣根性，其實覺得唔緊要啊。其實先問一個人一生之中有冇即係全部都係見得光嘅事咧？梗有啲即係隱私啊，或者係你唔想人知嘅嘢，一定有嘅。你邊個敢話自己係聖人？一件事都冇錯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係冇錯嘅話，你問心無愧噶嘛，啱咪？光明一片噶嘛。但我講唔出呢句話，我寧願老實啲啊！嗱，邊個唔舉手嘅就即刻公開，我舉手啦。咁證明你真係好誠實㗎。我睇落你本書咧，將會講到一篇咧，就係你嗰陣時申請咗移民澳洲。等緊簽證，只係能夠喺香港逗留半年嘅啫。咁你嗰陣時係教緊書嘅。咁你就覺得咧嗱，如果我真係講俾啲學校聽係冇人會請你嘅，邊會請半年做教師啊？咁你寧願唔做，你都誠實話俾人聽，我係就嚟走㗎啦，我得半年時間喺香港。呢個就係你改過自身咯。即係得到細嗰時，就算係做咗唔啱嘅嘢，唔緊要。你其後咧，我係得到主嘅引導啊！你知書識禮啦，開始知道咩啱咩錯。咁啊，其實咧係兩間，一間係即係interview 嗰陣時候 second interview，你去到亦都係校董嘅個階段啦。咁我都係都係咁樣講法。咁但係我知道講咗之後咧，正如頭先阿 Sam 哥所講嘅，如果我係做即係校長嘅，我考慮都差唔多嗰條線嘅，因為去到半年中間揾人咧。對學生又唔好，亦都啲學校亦都唔一定咁容易揾到人，即係合適嘅人，係嘛？咁人哋又啱又要佢又咁啱，你又咁啱先得喎。咁但係我覺得唔好，點解咧？即係我講咗你唔請我，我問心無愧。但明知有個可能性，我就老實話俾你聽。咁即係我已經提前話咗俾你聽。咁雖然我預咗個結果，我接受。咁當然啦，喺嗰種情況之下咧，我記得就係其實我係代課嘅嗰陣時咧，就因為等緊辦簽證，因為我係81年結婚啦，係81年80年結婚啊，80年結婚。咁喺情況之下咧，咁咧就太太申請我因為我哋從細喺教會認識嘅，咁就結咗婚之後申請丈夫，咁通常一定會得嘅。嗱，呢個就原則上係嘅。原來咧有少過節，我嘅即係底片有少少花。但係 positive 係冇肺癆病嘅，但係有少少花，咁澳洲政府咧就要安全起見，呢個理解。咁其實我唔係有肺癆病嘅，係嘛？咁就要即係咁嘅緣故，咁我就冇 regret 到，我冇後悔。點解咧？起碼我係平安嘅。早知其實係冇早知嘅，人生係冇早知嘅，係嘛？有早知就冇乞兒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係講咧，我就唔覺得呢件事感到悔意。起碼當時個決定我係好平安嘅，咁所以我覺得都有2間學校有 second interview，但係佢哋多謝我，校董同埋校長多謝我，即係個坦誠啦。咁話唔係嘅，我覺得都應該做我該做嘅嘢啫，係嘛？其實做人真係應該要即係光明磊落啦，起碼就問心無愧，夜半敲門也不驚啦。即係我就冇信仰啦，但係我信個天嘅。人在做啊，天在看。你呃到全世界人，呃唔到個天。所以我原則上嚟講有一樣嘢我都好蒙恩嘅，點解咧？我一瞓咧就好容易瞓着。一起身就天光，我真係真係覺得好安詳啊，好安詳。所以就算而家年紀大咗啦，係即係中間會起身去廁所啦，咁翻嚟之後又都好快瞓着。我覺得原來咧心安
係極之重要嘅。講翻你細個時候兩次好難忘嘅經歷啦。你講咧就一次差啲浸死，一次係蕩失路。咁你要同大家分享下你嗰兩次難忘嘅經歷。嗰次蕩失路咧，點解？我哋住喺德輔道西，係咪？即係靠近石塘咀嗰度嘅，係啦。咁咧就我喺同我阿伯咧咁喺修頓球場嗰個附近嗰度，咁走失咗。咁我梗係揾唔到佢㗎啦，要揾到佢嘅話都唔會叫走失啦。咁我就記得咧，我哋個唐樓咧喺騎樓嗰度咧就望到電車嘅，有電車就有電車軌啦，即係咁講法。咁我就諗嗰陣時唔知我都唔記得咗係咪5歲定幾多，一個好細嘅細蚊仔。咁我就覺得既然有電車就有電車軌，既然有電車軌咧，如果沿住電車軌咧，就個方向如果係對嘅話咧，就應該會見到我住嗰間屋嘅。咁我就咁行咗2個鐘，咁即係揾到即係就喺呢度啦。咁因為慢慢細蚊仔啊嘛，係咪啊？即係由灣仔修頓球場行去西營盤咧，太平戲院咧，都係一段路嚟嘅。對個細蚊仔嚟講，但係我都覺得好難忘，咁咧就當然家人就如釋重負啦。咁好似頭先就講，有一次去銀礦灣游水，啲水咧浸到接近個鼻哥，咁鼻哥都幾高咯喎，係咪？你唔知游水㗎嘛？嗰次不過三哥離開我唔係好遠嘅地方，佢見到好似有少少嘅掙扎，係嘛？咁即刻行過嚟。既然係我哥哥，梗係高過我啦，梗係大過我啦，係嘛？對佢嚟講係冇問題，但係對我嚟講咧係有問題，因為我高度同佢高度唔同。咁喺相應情況之下，呢兩個都，所以我而家係怕游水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個係咪一個神嘅恩賜？你覺得係咪令到你更加信奉主咧？嗱，我自己咧就可以，我會係相信嘅。會相信。原因點解咧？就你記住，即係信仰嘅嘢咧係好個別性嘅，係我又唔會去比較啊，或者去批評啊。我係互相尊重、互相欣賞嘅。咁對我嚟講，我相信係，即係我相信。原因喺邊度咧？如果時間到咧，我唔能夠唔走。如果時間未到咧，我係唔會走。咁當然有一個過程啦，係咪？咁我都最近都試過，2018年患咗一個病，嗰次我真係好安心，4個病人死3個，我2個哥哥做醫生嘅，即係呢一個係 fatal illness 喎，致命嘅，即係我有個醫生朋友參加佢嘅殯儀，其實佢患咗我個病，我患咗佢個病，佢25年前就走咗啦，係嘛？咁咧佢仲做醫生嘅，咁佢都係第4個裏面嘅其中3個裏面嘅一個。咁所以我覺得我自己深信咧，喺 Covid 嗰段時間，大家都好驚，因為點解未有嗰個疫苗嘅時候咧？咁又係咁呢啲基本動作，即係戴口罩啊，1.5嘅距離啊，人多地方唔好去啊，等等。咁但係問題都會驚，因為未有疫苗啊。咁咧即係有人真係會中招噶嘛，係咪？但係我呢邊好平安。即係如果上帝用即係 Covid 嚟接我嘅個 cause of death 咧，係個 death certificate 咧，就係 Covid。係嘛？如果神唔係用 Covid 嚟接我嘅，咁即係我冇事啦。即係 Covid 唔會使到我，但唔係試探。即係點解咧？做該做嘅嘢，勤洗手啊，係嘛？戴口罩啊，呢一類嘅嘢。咁樣情形之下，所以我自己都好坦然啊。即係所以任何嘅地方咧，我自己覺得時間到咧，我係會走嘅。時間唔到咧，我仍行咗人生嘅路。如果人生漫漫長路咧，我就咁樣行法咯。可能主仲有啲使命要你完成嘅，咁梗係唔叫你走住啦。唔係喎，你落翻去先嗱，2026年咧4月咧29日咧，你要接受個訪問嘅，你翻去先啦咁唔俾我入去啦，咁唔係我聽日會走下，唔係聽日走，但係咧好似講笑咁講啦，任務未完，必須努力。係答你順利成功咁就問下嗱，啲人生路你係細個知道啦，咁你戀愛又點樣咧？嗱，你講下你戀愛史都好得意嘅。嗱嗰個咧，因為我哋同一間教會一齊嘅成長，同我太太啦，係咪咁樣啦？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咁我就77年咧就去美國讀書嚇。我太太咧就好似可能要想離開呢個傷心之地啦，唔係冇咁多情嘅，佢就嚟澳洲 Adelaide 繼續佢嘅護士嚇，因為佢QE 畢業嘅咁樣。咁我去美國，佢係嚟咗澳洲咁我裏面亦都有個平安，點樣啊？記住係個別嘅人生路嚇，所以我係尊重任何人嘅人生路嘅嚇。不過喺我生命當中咁講，如果神所配合嘅，神會保守兩個嘅心，係嘛？即係意思咁解。咁係啲好簡單嘅信心啫。咁當然咧，我哋講嘢唔係離地噶嘛，咁你都要去處理啊，去維持噶嘛，係咪？就一句推晒主唔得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嗰陣時你打電話，哇3分鐘
好貴㗎嗰陣時候，你記住喎，好似大家好似佢即係咁講嘢都唔俾對方講嘢，因為3分鐘180秒咧，哇咁啊爭取每一秒嘅時間，其實咧好啦，咁我咪就係寫信啦，一個星期大概寫4至5封郵件咯。咁我睇翻而家啲郵件未掉㗎嚇，點解咧？我覺得睇翻轉頭嗰時候，咦紀念都幾有味道喎，好似幾尷尬喎。不過我嗰陣時真係用呢一個嘅心態咧，就話咧，如果係大家雙方嘅心係對方嘅話咧，咁我上帝會保守，係嘛？咁樣所以有時你一定會有佢會遇到佢嘅朋友，我會遇到我嘅朋友，係咪？不過問題就係即係婚姻朋友可以好多。但係對象婚姻咧只有一個，咁如果係確定咗之後咧，咁我就用呢個形式咯。其實我講即係緣分咧，即係三生石像啊，早留名一早啦嚇。即係你可能有緣分啦嚇，百年修得同船渡，千年修得共枕眠。打工打唔甩，但係你3年嘅異地戀係真係其實都唔係易捱嘅喎。係啊。你嗰時候冇 WhatsApp，即係去打長途電。冇㗎。寫信，嗰時有冇寫啲情詩去箍啊咁樣？你嗰時未有 Covid 啊嘛，所以我咪咁喺即係咁啊寫郵件啦，咁啊就掉入揾個郵筒寄出去啦，即係表示咧我個心真係向住佢嘅，即係個心向住佢嘅。可能我又比較長情啲啦。係咪即係你太太都係教徒嚟㗎？太太都係教徒，佢比我更加早信耶穌，係啦，所以好奇妙一件事就係我哋一家7口，本來冇人信耶穌；我太太一家8口，本來冇人信耶穌，而即係2家15口啦，即係本來冇人信耶穌嘅，即係而家2家40幾口咧，都係全部信晒主咯。咁我哋大家之間好融暢嘅，即係好融洽嘅，即係兄弟姊妹之間啊，即係等等啦，即係好融暢。咁所以有時我覺得，如果即係如果係信耶穌，淨係返禮拜堂咧，其實我哋真係錯失咗，係改變我哋嘅生命，改變我哋人生觀、價值觀，更加欣賞生命，更加享受生命，更加去幫助同路人。我覺得即係變咗好多嘅正能量。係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嚟出廣告啦。咁我想話喺廣告之前咧，送首冧歌俾你聽。嗰陣時你哋異地戀啦，呢隻歌都幾啱㗎，叫《相思河畔》。當時點樣？兩地嘅相思係情懷係點咧？好，咁啊大家欣賞下呢隻金曲，跟住咧就廣告翻嚟，再同你傾過。好。OK。OK。